我哋多謝堂區神父嘅對我哋嘅介紹。我係屬於呢個堂區嘅教友，我叫 Carlos。我亦都係代表我嘅團體向你哋每一位問好。我哋係一個人2016年建立嘅一個團體，希望係幫助嗰啲有需要嘅人。初係我哋係希望藉着天主嘅恩寵去幫助同埋支持一啲嘅家庭，而喺附近鄰近嘅一啲堂區，我哋喺開始嘅時候就走埋一齊。咁慢慢呢，呢個團體呢多咗年青人參與，就好似瑪利亞嘅手一路伸展出去咁樣。起初我哋冇想像到能夠好似今日咁樣幫緊650個家庭，亦都我哋只係純粹去回應聖母對我哋嘅召叫，好似去拖住聖母媽媽嘅手，好似佢邀請嘅手，將我哋去到開展我哋嘅工作，讓我哋亦都係認識住嗰啲有需要嘅家庭，佢哋嘅眼睛。當時我哋大約有50個義工啦，亦都係犧牲我哋一啲嘅時間同埋資源，就去好似我哋伸出手一樣去俾出我哋嘅援助，俾一啲嘅唔同嘅需要。我哋嘅義工都係有我哋唔同嘅俾出嘅時間嘅工作去工作，亦都讓我哋嘅團體嘅力量呢慢慢增加，讓我哋能夠去接觸咗更多嘅家庭，透過我哋嘅義工去幫助呢啲家庭，都讓佢哋能夠找到平安。我哋點樣能夠做得到，係能夠幫到咁多人呢？實在係一個奇蹟嚟嘅。其實我哋去默主哥爺朝聖完畢嘅時候，我哋睇到義工喺堂區裏邊所做出嘅嘢、付出嘅，能夠完成咁多嘅工作。我哋睇到其實默主哥爺好似話俾我哋聽，唔好害怕。其實每一個人其實都能夠付出佢所有嘅時候，係能夠製造出一個好巨大嘅奇蹟。我哋透過去捐獻出我哋嘅時間同埋我哋一啲嘅所擁有嘅嘢，去到嗰啲家庭嗰度，係睇到我哋好似砌一個拼圖咁樣，我哋俾出少少，但能夠砌出一幅比較巨大啲嘅一幅圖畫，喺當中睇到嘅愛，睇到奇蹟，亦都透過同嗰啲家庭接觸到啲小朋友，我哋睇到佢哋嘅喜樂，所以我哋不斷嘅參與，我哋每一日呢都去到啲家庭裏邊去接觸嗰啲家庭，好多嘅小朋友，幫佢啲小朋友睇下佢哋有啲咩需要，去供應佢哋，亦都幫佢哋睇下有冇機會去真係接受教育，去盡量去提供所需要嘅幫助。亦都我哋嘅團體亦都幫緊去點樣去提供到水同埋電嘅供應俾佢哋，能夠喺佢哋嘅地方能夠過一個好啲嘅生活，亦都幫佢哋帶佢哋去睇醫生啊，或者去一啲社區嘅資源裏邊呢，得到佢哋所需要嘅協助。我哋嘅義工
我哋每個禮拜一都會係聚集一齊呢，去參與彌撒同埋念玫瑰經，以讓我哋呢亦都係能夠喺靈性生命上高得到嘅力量，繼續去喺我哋嘅援助裏邊去實質嘅行動到。我哋亦都係感受到天主俾我哋嘅力量，我哋充滿感恩嘅心，將呢啲都帶到去唔同嘅家庭裏邊。好多時，我哋以為我哋改變我哋所幫嘅人佢哋嘅生命，但係事實上，我哋更加感恩嘅就係呢啲反而係更加改變咗我哋嘅生命。我哋從來都唔會忘記透過少少嘅幫助俾人。亦都透過我哋嘅靈性生命裏邊，譬如話領受聖體、參與感恩祭、我哋嘅祈禱裏邊，更加感受到我哋做嘅微小嘅行動係能夠幾有意義。其實好多人都睇到我哋所做嘅人道嘅工作嘅時候，亦都係好表達佢哋嘅欣賞同埋謝意。但係我更加講，就係我哋嘅義工所付出嘅，只不過就係我哋都想係盡我哋作為一個人係應該要去做嘅一啲嘅善意、一啲嘅行動。我哋亦都希望係能夠將我哋嘅善意帶到俾我哋所接觸嘅每一個人。喺10年前，我哋成立呢個團體嘅時候，我哋從來冇想像到，我哋係一步一步咁樣走過嚟。原來天主所俾我哋嘅眷顧同埋支持係咁大，以致我哋能夠係透過喺默主哥耶所獲得嘅，能夠喺日常生活裏邊更加成為係好真切、好真實嘅一啲嘅行動，係將我哋所領受嘅帶到俾其他人。我哋多謝每一位嘅義工，所有我哋嘅恩人，所有我哋所領受嘅，係成為我哋能夠係協助翻、支援翻我哋周邊所欠缺嘅。我哋感恩係每一個我哋領受嘅聖體，我哋能夠喺成為義工之後，成為給予其他人希望同埋力量嘅一個人。希望你哋能夠喺互聯網上都認識我哋更多，係亦都同我哋一齊去為有需要嘅人去提供支援，亦都成為我哋嘅義工嘅一份子。因為我哋就好似聖母所伸展出嚟嘅手咁樣，去為有需要嘅人去提供幫助。